就好似我尋日我喉嚨唔係好舒好我食咗2-3斤嗰個小龍蝦，我喉嚨唔係好唔自在嘅。我哋咧可以食飽飯之後咧，可以食一粒，一日食一粒就得㗎啦。咁佢有乜嘢好咧？佢就修復我哋啲小炎、小症。咁呢個薑黃素，香港人應該好多人識啊。衞生你知唔知道嗰個薑黃素啊？特別係呢一個啊，你唔好買其他牌子啊，因為只有以色列咧有呢個 BCM 咧95嘅專利嘅啫，佢有好多國際嘅專利嘅。啊！呢個係恩姿啊，呢個牌子好有效嘅。阿華哥買過呢個，呢個唔知幾多錢啊？阿梁仔，我有冇做嗰個連接啊？我唔係賣㗎啦，我只係推廣下。我只係話俾你知，你自己有條件可以買呢個。但係呢個咧只有30粒嘅啫。你覺得你自己咧嗰個肝仔入邊咧有啲炎症仔咧，你就可以食。但係呢個膽囊唔好嘅，同埋有膽結某石嘅咧，你唔好食啊！因為佢會收縮嘅，改善我哋嘅膽。咁佢收縮嘅時候咧，我哋嘅膽仔就會痛㗎啦。如果你有膽結某石嘅同埋膽囊某炎嘅，就唔好食。但係如果你話我哋嘅肝仔成日好似我哋大三小三啊，佢有少少嘅炎症啊，即係佢總係唔好㗎嘛，佢啲病某毒一直喺度㗎嘛。你想修復佢嘅，你就一定要食下呢個，一定要食下呢個。我唔係同你講笑。佢邊下班啊？再叫龍啊！咁冇辦法咯。其實我都想推俾你哋嘅，對關節某炎都好啊。係啊，風某濕關某節某炎啊，好好啊。佢要整幾耐先整得好啊？因為我要落播咯喎。去天華嗰度買啦。你可以喺天華嗰度買嘅，呢個佢有啊，或者去我嗰度買都得嘅。去我呢度，我每日都總之，如果我個肝唔好嘅，我個肝點樣唔好啊？我有支某方某肝噶嘛，你可以食個千腰嘅，個千腰金繃帶都得嘅。千腰金繃帶咧，佢可以剔除你嘅支某方某肝。你等下去阿華哥嗰度有特價個千腰金繃帶。因為我賣唔到啊，佢唔俾我賣，我唔係長期賣呢個千腰金繃帶。但係如果你話你呢個我個櫥窗有冇啊？呢一個係咪？阿梁仔你要整幾耐啊？小丸膽結唔可以食，膽結某石嘅唔可以食噶。但係膽囊某炎嘅同埋膽結某石嘅係唔可以食噶嚇。但係如果你話我平時個膽仔冇咩問題嘅，咁你可以食。如果我哋個肝有少少炎症嘅，同埋咧有啲炎症嘅，有好多人咧啲手腳咪腫晒嘅呢度。你可以調節嘅，腫晒一嚿嚿上嚟嘅。阿維森應該食過風某濕關某節，佢可以食。阿梁仔你整唔整得到啊？呢個整得到嘅，你俾人哋去感受一下呢個薑黃素嘅美好啊！薑黃素咧，我係點解要試佢咧？因為我自己渾身咧有好多啲小炎小症。佢開電腦要開幾耐啊？你阿叔有食啊？你有冇食啊？我問下佢開電腦要幾耐，梁仔？其實咧呢個品牌我唔係叫你上咗架㗎啦咩？我一直都叫你有上嘅，點解你唔會上我個品牌嘅咧？點解你做到咁樣嘅咧？其實嗱，我又唔係話想同你嘈啊。咁你話叫上架嘅，你唔係我所有嘅號你都要幫我上架咧？點解你又冇做到咧？佢哋到期係乜嘢咧？咁就算你到期都好，你都要上嘅，你有得賣係咪啊？合約到期係咪？有冇優惠啊？有冇優惠啊？你講俾我知啊！你自己唔檢討，你不斷咁樣去揾藉口，其實冇用嘅呢啲嘢。即係我唔係話我想黑面啊！咁呢個嘢我係咪一早就叫你做咧？嗱，如果好似我同你嘈交，啲人又話我脾氣唔好，脾氣差，咁步伐係咪一定要跟住大家一齊走嘅咧？咁我走好前鋒，咁你係咪做好後線咧？之前199嘅乾海參係咪幾好嘅？嗱，有人話又想發火，嗰個6個無粉今晚啊，咁你話俾我知點樣先可以唔發火？即係冇所謂，冇所謂係咪？咁做人唔能夠咁冇所謂嘅，講真啦。嗱，我唔想攻擊你啊，即係梁哥，做人係冇所謂嘅。咁你覺得係咪真係我要冇所謂你先至開心啊？我乜嘢都冇所謂，我乜嘢都冇乜問題，你想唔想啊？
有人話放開心態啦，上咗啦。佢仲特價，唔知係咪239蚊？239蚊一盎 BCM 槓95薑黃素。呢個牌子應該全世界都好出名㗎啦，就只有呢個專利嘅薑黃素佢先至好嘅，因為咧加咗胡椒咧對我哋黑胡椒，你可以買其他品牌，但係佢加咗黑胡椒咧，佢冇乜嘢咧，佢嗰個佢只會喺我哋身體嗰度逗留2-3個鐘，佢等於屙翻屎出嚟，佢燒嘅炎症會好低。但係如果我哋呢一個薑黃素咧，佢可以喺我哋身體嗰度咧逗留10個鐘。佢係我哋天然嘅消某炎某藥，咁佢冇咁燥，咁呢個咧佢唔咁酸。嗱，我哋嘅6個毛粉咧，佢係針對我哋嘅總畝、瘤畝同埋結畝節嘅，但係我哋呢一個咧係針對所有嘅炎症，所有嘅微細炎畝症，你香